嗨，我是 Amos， 今天介紹一部 BIM 的半自動 Espresso Machine。 我們一開了箱就會除了一兩隻杯，這隻杯當然不是的，就會有一部我們的 BIM 的半自動 Espresso Machine， 還有呢有一個我們扣住下去沖咖啡的，還有兩個外來裝咖啡的兜兜，入面有埋 filter 嘅，再加埋咧就係、是、有一個羹，同埋佢有一個壓住實啲咖啡粉嘅工具。咁當然啦，咁你會見到喺某一啲嘅連鎖式咖啡店啊，或者咖啡店入邊咧，有啲人咧係會用一啲金屬嘅壓實佢嘅，咁嗰啲係靚啲嘅，就可以自己去買。咁等於有啲人咧會用。靚啲嘅壓縮機一樣，咁但係咧，我哋咧亦都會供應埋，因為咧其實咧呢、這個已經夠用㗎啦。咁咧呢部咖啡機咧就非常簡單易用嘅。咁佢有打奶功能咧，同埋沖 espresso 功能。沖 espresso 咧唔等於淨係只可以沖 espresso， 當然咧就可以沖埋一個 latte、macchiato 啦，同埋一啲 cappuccino 嘅。咁一間我哋會示範嘅。咁首先咧，我想介紹翻少少嘢先。咁呢部機咧就方便清洗、方便裝嘅。咁咧後邊有個水箱褪得出嚟。個水箱呢度咧就會有一個 max 同一個 minimum 嘅刻度喺度。咁我哋就裝水落去，就唔好超過 maximum， 亦唔好少過 minimum 啦。水咧由於時間關係咧，我裝咗啦。其實打開咧就倒落去 OK 噶啦。生水也好，食水也好，都可以，因為這部機器裝了下去之後就會將水也都滾結了，就這樣滾進去就 OK 了。另外剛才你看到我放了兩個杯在這裡，為什麼我會放兩個杯在這裡呢？因為這部機器有一個功能，這個功能很好的，這塊就是一塊 SS304 不鏽鋼，最漂亮的不鏽鋼一邊。其實這部機器有一個預熱的功能，可以將你啲杯咧預熱埋嘅，咁但係擺塊不鏽鋼喺度咧，首先咧就會將佢嘅熱量咧就會平均咗，咁大概會有幾多度啊？咁大概30度左右啦，咁我可以試俾你睇嘅。嗱，咁咧呢度咧，我哋有一個探熱嘅工具，咁你會睇到幾多度啊？嗱，咁應該差唔多30度度啦，咁樣樣。咁點解會有呢個温度咧？咁當第一杯打上去，尤其是冬天好喎，咁咧就將杯後預熱。咁當咖啡熱嘅時候，沖喺個凍杯度咧，會將啲咖啡嘅温度咧就降低咗。所以咧有呢個熱功能咧，令到只杯暖。咁沖咖啡嘅時候咧，就唔會將啲咖啡咧特別整凍咗佢，保持翻個口感啊、温度啊，咁啊非常好啦。咁點解我哋會有送兩個呢啲裝咖啡嘅器具咧，嚟沖咖啡嘅咧？咁因為咧有唔同嘅 size 咧，貨唔同嘅杯數嘅。嗱，呢個矮啲嘅，一個咧高啲嘅，兩個咧個直徑一樣㗎啦。這個咧係俾兩杯嘅份量，這個咧係可以俾到四杯嘅份量。咁佢好得意嘅，入邊咧呢個咧有個刻度嘅，都有個 map 喺度嘅。兩個都有嘅，咁另外咧，你會見到有個凸點啦，喺入邊睇就凹咗嘅，兩個都一樣。咁點解要咁做咧？舉例啦，我將呢個嘢擺落去，凸點同佢呢度有個坑紋，我唔知道你睇唔睇到呢度有個坑紋咧。咁一對翻住落去，我睇，咁咧將佢移一移咧，呢只嘢。就會鎖死咗，唔會跌出嚟。但係將佢移翻正啦，喺個坑紋度咧，佢成個咧就會跌出嚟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裝咖啡嘅時候咧，可能你會覺得遮住咗啊，睇唔到啊。咁我哋裝咗落去之後，移一移佢。如果你驚啦，佢都會跌落嚟啦。啊，一唔跌啦。但係你驚跌落嚟，或者你唔記得移咧，我哋呢度咧有一個扣位嘅，可以咁樣扣住佢，咁都唔會跌出嚟。咁啊，非常之安全，企理嘅。咁事不宜遲啦，咁我哋咧就試下整咖啡啦。
嗱，首先咧，我哋會畢啲咖啡啦。咁然後咧，嗱，我哋用呢個嘢畢咗咖啡，沖咗咖啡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將啲咖啡喺個底咧就壓實佢啦。壓實咗之後咧，我擺開呢啲先，就將佢擺入去攪拌。然後啦，嗱，由於我對住呢部咧，我係睇唔到嘅，所以我將佢攪拌先。其實你應該會睇得方便過我嘅，係好簡單嘅。呢度咧有一個箭嘴，咁只要咧將呢條黑色嘅手柄對準個箭嘴，我就唔係睇得好清楚啦，冇辦法啦。之後咧，好啦，應該到到啦，因為我而家睇唔到嘅，咁但係咧。我都看不到，我要指示給我自己看。將它對著箭嘴，跟住呢，一移，移正它，就是這麼簡單，這樣就 OK 了。然後我就拿一隻杯，放下去，向這邊，還有，講回開關先，差點忘了，那最重要呢，呢部嘢最緊要係插電啦，如果唔插電咧就用唔到噶啦。咁撳呢個掣就係著機嘅啦。著咗機咧，呢度有盞黃色嘅燈嘅。咁當佢咧夠熱啦，綠色咧呢度會著噶啦。依家應該著咗噶啦。咁咧亦都會咧將頭先我講嗰塊不鏽鋼板咧就會預熱埋呢杯。擰呢邊啦就係咖啡，擰嗰邊咧。就會是打奶的，有一個打奶功能的。那我們首先做咖啡先，擺翻穩嘅先，跟住啦，咖啡就出緊嚟啦。咁頭先咧，我哋咧就預咗四人一份量啦，所以咧依家一杯咧就一杯，所以我咧就係、是。依家閂咗先，咁你會睇到啦，個咖啡啊出嚟啊都好靚，油份都好高嘅。咁我哋擺埋一邊先。咁我哋依家就可以試埋打奶功能啦。咁打奶功能咧，嗱咁我哋有個容器啦，將啲奶倒落去。為什麼有打奶功能呢？其實是很好的，有這個打奶功能，因為奶呢，買到先，因為奶呢，如果去到50至55度呢，那呢就會 caramelize 了，那呢就會有自己有甜味的，那到時呢糖都不用下，更加健康。那其實很簡單的，將奶放下去，然後呢放這邊，其實你會看到有蒸汽出來，咁我哋將啲奶跑去啦，走去打。咁但係時間幾耐到咧？咁睇你幾多奶啦。通常咧都係幾秒咧就 OK 噶啦。奶越多，咁啊時間梗係越耐啦。咁咧嗱，我都打到七七八八噶啦。你睇下，我已經打到起曬泡噶啦都。咁好啦，然後咯喎。我就將杯頭先沖嘅咖啡倒曬落去，咁就成功㗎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哋講下清洗啦。咁我攞開佢先。咁自己做嘅，梗係飲翻杯先啦。温度非常之好，因為點解咧？個奶咧有50幾度啦，杯咖啡咧有80度左右。加埋一個暖嘅杯，真係唔捨得放手。由於繼續要幫你介紹，所以咧我都唔忍住啊，一陣間再飲。咁清洗啦，咁我移翻開少少俾我自己先。咁好簡單啫。嗱，呢個嘢因為浸過奶啦，可能我做咗有啲啊。咁咧，我哋抹抹佢先。
我哋掹佢出嚟啦，有張可能濕紙巾啊，或者布也好啦，抹一抹佢。另外呢部分咧，最好就攞去洗啦。咁咧，依家我冇水喺度，咁我就咁抹埋先，一陣間我先攞去洗。咁另外啦，呢、這個嘢拆亦都好簡單嘅，就咁推翻佢出嚟，喺曬度噶啦。咁就咁咧，我就好簡單啦，我攞開佢先，我就擺咗喺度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就攞去洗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就攞個杯裝住先啦，因為佢仲有少少咖啡喺度。咁嗱，好簡單，你又棘住佢啦，倒咗佢，倒咗佢之後咧，你咧就將佢移翻正，就成個攞得翻出嚟啦。咁就得噶啦，將呢個攞埋去洗，呢、這個攞埋去洗，呢、這個攞埋去洗。咁你話啦，剩翻咗多餘嘅水點算啊？咁如果你晏啲仲飲嘅，咁咪飲埋佢咯。如果唔係嘅，就倒咗佢啦。咁但係部咖啡機有一個問題喎，用得耐，咁可能。佢沖得咖啡多，入面有管道啊，有其他嘅嘢啊，同埋水咧就有 calcium oxide， 即係你哋講嘅水垢。咁我哋可以點做咧？咁咧間唔中咧，我哋要將啲幫啲水咧 distilling， 或者將佢洗乾淨佢。咁我哋咧邊咧自己咧都會有一啲洗咖啡機嘅丸，咁佢可以清水垢同埋清潔部咖啡機嘅。好簡單，好簡單啊！咁咧入邊咧有50粒嘅。攞一粒出嚟，擺落去入邊，收翻埋佢，擺翻落去，就當沖咖啡咁，唔使擺咖啡噶啦，咁就沖咖啡咁，一粒沖，沖曬佢為止，咁就會好乾淨噶啦。另外，咁有啲朋友會話：，咦，呢部機只可以用咖啡粉嘅啫喎，咖啡豆用唔用到啊？咁樣樣，好簡單啫。咁我哋公司咧。亦都考慮到，我哋梗係有其他咖啡機可以裝埋種埋咖啡豆同埋磨埋咖啡豆嘅，但係我哋亦都有磨豆機，呢個係電動嘅磨豆機。咁好簡單㗎，擺啲咖啡豆落去，當然啦，又係插要插掣啦，一撳個掣咁就打完㗎啦。咁你話哦，電動嗰陣時候有啲朋友話。我不是很懂，但有些朋友說電動可能是高温令到咖啡的香味的 aroma 就可能有少少流失，那怎麼辦、不用緊張，我們都有手搖的，手搖很簡單，我們這個呢一個是這樣的，首先打開這裡，將咖啡豆裝下去，吸回蓋下面這裡了，磨完出嚟咧，就會跌咗嚟呢個部分度嘅。咁入側邊咧有啲透明嘅窗口，可以俾你睇到有幾多。大概咧可以磨到40至60克嘅咖啡。咁跟住啦，呢度就可以扭鬆佢，就係、是、粗啲；扭緊佢就幼啲。粗幼咧就好過癮嘅。然後。吸翻落去就咁磨就得噶啦，絕對容易啊！當咧你喺度預熱緊嗰陣時候，攪埋出嚟之後擺落去就啱啱好。咁咧今日咧就介紹到依度為止，下次再介紹第二款俾你知。拜拜。